Hello， 歡迎大家收聽談鬼說怪，每星期50分鐘，同你超住講鬼，狗噏多個呼吸。大家好，我係初四，我係胡秀聰啊，我係試試，有面面，同埋我阿成啊，今日係啊，阿成你翻嚟啦，係啊，終於翻嚟啦。我正因為我唔知我嗌你做阿茂嗌幾耐點，係啊，茂係上集嗰個，呢集係阿成啊，係啊，hello，你好啊，成，我哋好耐冇見啦，冇見啦，真係。OK， 咁啊，其實我哋上集尾就阿師傅去答咗一啲茅山嘅問題啦。咁啊，講真，即係大家都知我哋錄音係一鑊過錄幾集噶嘛。咁啊，個個都忙啊嘛。冇錯，即係如果你話個個星期都出嚟2個鐘嘅話，就大家都好費時失事啊。That's why 有陣時你聽到我哋可能啲話題已經 out 咗，冇錯，都冇出街瞓嗰啲 out 咗噶啦，其實。佢咪死，佢咪已經消失咗，即係冇人睇噶啦。其實我好想講呢個出街瞓，唔係啊，講以色列嗰張相啊，16個嗰張啊，哇，開心到不得了。不過咧，阿妹話你唔好講政治啊，剪死我啊！係啊，你唔好搞阿妹。OK， 咁啊，我就想，我有啲嘢其實咧係今日上嚟錄音嘅時候已經好想分享，但係因為套戲太新，我又好驚劇透大家。咁但係咧 Substance 啊，唔係啊，我未睇。你知唔知 Substance 對於我嚟講最恐怖係咩？個女人好老，60幾歲嘅迪美摩亞，全裸演出，你唔驚啊？發惡夢啊！即刻。師傅咧，佢唔撚驚鬼，唔撚驚核突嘢，佢驚老嘅女人。佢擺到明就歧視，好唔好？喂，大佬60幾歲全裸俾你睇，你覺得你想睇？我冇話我想睇，但係我冇你驚住唔想睇。OK， 我呢樣嘢 neutral 嘅，人哋拍得出嚟就預咗俾你睇。但係佢就係搏攞獎噶嘛，咁搏到咁盡。咁你欣賞下人咯，你唔欣賞佢身體，你欣賞佢心態咯。其實迪美摩話我淨係記得 Ghost 啫喎。Only You 啊？唔係啊，玩泥膠嗰套啊。咪 Only You 咯。唔係 Only You 嗰套。係啊，玩泥膠啊嘛。Only You。黐線嘅，停踢咪取西經嗰樣。呢個大話西嚟嘅，唔係啊，好似唔係咩？人鬼情未了嘛？好似唔係呢首歌喎，係咪？你而家即刻上網 search，梗係唔係啦，嗰隻係叫做 Oh My Love 嗰個嘛。Oh My Love My Darling 嗰隻啊嘛。哦，因為羅家英啊嘛。咪俾啲旁精蟹精嗒我。我哋俾最年青嘅成贏，之後得。黐線，你究竟係咪正常？你後生仔嚟嘅。我係00年嘅，咁就啱啱好係2代玩，係中間位咁樣。OK， 我哋就記得你羅家英嘅啫嘛，Only You。係咯，點解會咁樣做？哦，屌黐線！好啦，咁咧講翻戲先，咁咧我就冇去睇 The Substance 啦，因為你都唔想睇60幾歲嘅 body。我唔係你啊，師傅，唔係因為我其實驚血肉模糊嘅嘢嘅，咁跟住咧我男朋友就話咁不如睇 The Smile 啦，因為佢睇過第一集，咁啊，但係我冇睇過嘅，我淨係再之前去睇戲喺戲院睇啲預告咧，咁嗰套戲就係啲人會耷低個頭，下3白眼咁望住你，然之後依起個嘴笑，即係佢 keep 住套戲入面有好多人係用呢一個咁嘅笑容對住個女主角，嗰個笑係笑到你心寒嘅樣咁樣啦。OK， 個預告係咁樣啦。咁跟住咧，我想話我睇呢套戲，我禮拜6睇，今日禮拜1，我而家條頸都仲係好撚痛，因為我關條頸咩事啊？你坐得前座？唔係啊，我坐最後嗰行。咁應該條頸唔會痛。咁跟住咧，我咧係隻腳好似而家咁翹啦，即係翹腳之餘咧，我隻腳嘅腳掌仲要翹多一下，翹住另外嗰隻腳，即係基本上係扭住咁樣翹住喺度。點解咧？因為我個人係全程我都好緊張，處喺一個好叫做好驚恐嘅狀態，有少少。我手汗係緊張關翹腳咩事啊？有直接關係嘅咩？有關條頸
就係因為我翹腳，你未聽過牽一發動全身啊？我一開頭係話條頸好痛，咁我哋就好用心聽佢講，佢就話我隻腳翹咗兩個圈。我幫你。唔係因為咧，你要明，其實你係由頭到尾，我係想講一樣有嘢。幾緊張啊？我唔知，我真係好撚驚啊！仆街！而家睇鬼片咧，係真係好恐怖嘅。係啊嗰個我完全唔氣氛咧驚嘅營造到。我係睇鬼片，我最怕係咩咧？就係嗰啲咧無端端砰咁嚇下你，嗰啲咧我想嗰啲咯。話呢一套嘢就係有好多呢啲突然之間砰咁樣，咁咧我因為咁樣翹住隻腳啦，然之後個身又側去我男朋友度，因為諗住有乜嘢就捉住佢啊嘛。咁跟住咧，我嗰個動作咧係 hold 撚咗2個鐘。仆街！我起身條頸又痛啦，條腰又痛啦。咁其實成套戲 hold 住隻腳翹住2個鐘就好痛條頸。係啊，如果張開隻腳2個鐘咧，師傅啊！即係我話你做瑜伽做一字馬嗰啲，做瑜伽啊，點解要咁啫你？救命！我想其實呢一個我又想問一問，究竟我啲聽眾係男性向定女性向多？我冇理嘅，其實我冇乜形象啊，我冇乜偶包，因為都唔出樣。你唔係成日又話自己好多偶包，我個樣有偶包啫，我講嘢冇偶包嘛。所以你咪好過分咯講嘢。Anyway，咁總言之咧，我就係睇嗰套戲睇到好頸痛啦，而佢就係好多頭先師傅你講嗰啲 jump scare，突然之間 boom 咁樣嚇你。但係嗰啲係好低裝嘅恐怖片做嘅戲，即係嘅最簡單去嚇人就係呢啲咯。即係我覺得。嚇人應該係由個氣氛開始佈局，佈落。你無端端嘣一聲，你係人都驚㗎，根本上。佢就係有個氣氛一路係咁鋪排落去，你知道舐嘢，你知道舐嘢。你知唔知我全程個心態就係撲街舐嘢㗎啦，舐嘢㗎啦，撲街係咪呢一秒啊？遮未啊？因為我隻手係隨時 ready 要遮住對眼。咁然之後，佢嚇到我嘅時候，我又要走去捉住我隔離嗰個啦。咁其實我想話，我真係嚇到隻手震鳩晒。總之 anyway， 我就係想講呢套戲好啦，恐怖。佢開頭我以為唔係鬼片嚟噶。阿綿綿有冇睇到啊？梗係冇啦，我唔睇鬼片噶嘛。係啦，咁咧點解我會講呢套嘢咧？其實佢Ultimate 到最尾啦，個古仔有講係話，因為有一隻 demon 喺度，咁嗰隻 demon 就會令到個事主出現一啲幻象。咁咧，佢嗰啲幻象咧係喺個腦入面出現，但係佢覺得係影響緊佢日常生活嘅嘢嘅。咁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同師傅之前一路所講咧，話我哋人見到鬼 ，let's say 好似我表弟去沖繩見到部電視機自己着咗，熄完又着，熄完又着係一樣，佢係影響個電波。因為咧嗰套嘢直頭嗰隻 demon 係有講嘅，我會去蠶食你個腦，令到你出現一啲幻覺，令到你覺得你唔再可以 control 你自己，然之後等我去 take control。即係呢啲我包拗頸嘅人咧，我就會答翻佢。你話 control 係 control 啊？啊，咁佢你明唔明啊？即係唔係你話事噶嘛？個身體我噶嘛？因為佢講嗰個古仔係佢不斷製造一啲好驚嚇或者係好即係等你虛弱嘅時候係啦係啦，冇錯，佢係嚇到你精神虛弱，所以佢入侵你。我想話其實。so far 我見師傅嚟驅邪嗰啲都有呢啲 case 嘅，其實好弱噶上到嚟，其實一眼就睇到係咪真係瀨咗嘢。而家真係通常都係已經長一睇好簡單嘅，好似10幾20日冇瞓過覺咁個樣咧，黑眼又黑，面又青又灰，又乾水咁樣，即係乾晒水嘅，即係冇潤光嘅個人，好旱嘅，即係呢啲就擺明係瀨嘢噶啦，面色又好差，灰灰黑黑咁樣咯。即係你話嗰個。左 Queenie 嗰啲咁樣瀨嘢就真係好少見啦。精神奕奕，超精神，精神奕奕。佢去咗巴黎，去1個月啊，屌佢，好撚爽啊！辭咗工啊？買冇攞假，1個月假，1個月，係啊。佢話佢下個月翻嚟又搵我飲嘢。Anyway， 咁我通常嗌好雜噶，佢嗌啫嘛。乜其實佢我覺得啊
我自己 feeling，因為我又送佢翻屋企，咁佢住嗰啲地方都唔會宅得去邊嘅，就算佢自己宅屋企都一定唔宅嗰啲。我都係真宅，佢都係假宅。我而家就喺度掙扎緊啦，真係。OK，咁啊，所以我想講咧，就係我睇嗰套戲，除咗驚之外啦，我有一個 inspiration 就真係，因為我自己見唔到鬼嘅，咁我永遠都係得自己嚇自己，自己膽小咁去驚啦。但係咧，我想講，我如果明見到鬼嗰啲係幾撚咁慘，慣咗又唔驚噶啦，因為其實都係眼尾睄下嘅啫嘛。我見嗰啲就唔會成個洞喺度俾你面前睇噶嘛。但係咧，你知唔知我睇呢套戲個感覺咧？其實去到中段，因為一路都冇 mention 到係鬼，而佢又有第一集噶嘛，呢個係第二集嚟噶嘛。咁第一集都冇講係鬼，你知唔知我一路有諗咧，會唔會係佢自己精神分裂嗰啲咧？精神病黐線，所以佢有嗰啲幻覺。好多時係咁啊。係啦，所以其實黐線同俾鬼搞一線嘅啫，真係一線。真係一線。你係咪要攞？OK，一線嘅啫。我想話會唔會個比例真係去到5-5，甚至可能俾鬼搞嘅係多過真係有精神病入住精神病？你問我覺得精神病多過俾鬼搞。哦，咁都好啲。同埋我會覺得其實你如果精神病嗰啲人咧，其實你個意志可能弱啲，咪容易鬼，即係其實可以兩樣一齊嚟噶嘛，係嘛，師傅？係啊，係啊，你個人嗰個意識唔好啊，黐一啲負面思想，咁嗰啲陰嘅，即係鬼啲，真係會嚟噶嘛。係咁，當然我有諗過一樣嘢嘅，即係我唔知你哋覺唔覺咧。其實如果你睇恐怖嘅電影，你真係撳瞄佢啦喺屋企，又或者你撳住隻耳仔唔聽嗰啲音效。我喺屋企睇 Netflix 睇恐怖片咧，我係特登開個藍牙耳機，我覺得係投入啲嘅，可以先至會嚇到我。你哋如果開個電視聲，未必即係咁集中啊個人。其實你冇聲唔得嘅噃，冇聲點睇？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話，當你冇咗聲嘅時候，其實你睇嗰套嘢就唔恐怖。我想問下咧，你睇鬼片嗰陣，你阿師母會唔會在場嘅？冇噶，佢都唔好睇鬼片噶，我都好少睇嘅。不過有陣時耐唔中 Netflix 撳到歐住幾個人咪開嚟睇。我會特登帶個藍牙耳機睇噶。吓，真係噶？我真係想感受下個聲效嘛。咁你有冇真係俾佢嚇親過？咁啊冇。有陣時啦，俾佢嚇一嚇嗰啲會屌。我喺戲院都有屌，但我屌完都仲係好撚驚。咁我真係唔驚嘅。咁譬如係好簡單，我去到富士急嗰個好出名嗰個鬼屋，都話你唔驚。咁其實我真係覺得好普通嘅啫。你擺明嗰啲跳出嚟嚇你嗰啲鬼都係人扮嘅啫嘛，係咪先？只不過係驚唔驚嗰度有真嘅鬼啊？咁有都唔出奇啦，咁陰森入邊。咪咯，唔會驚啦。咁陰森入邊，我其實我都話咯，我一生人鬼會唔會驚啊？唔會驚係嘛？我一生人最怕係咩啫？得怕一樣嘢嘅啫嘛，怕窮啫嘛，怕窮怕病咁咪兩味嘅啫嘛。好啦，你威啦。但係我想話，根據我頭先所講，當你將嗰個 volume 調到好細嘅時候，你唔會咁驚。我就喺度諗，如果我平時真係咁好彩俾我撞鬼，但係冇嗰啲 jumpy scare 嘅音效，冇突然間嘣一聲，又或者揼咁樣，即係點啊？即係隻鬼好溫柔斯文咁。唔係，佢唔使飄過嚟，可能我只係耷低，不過都唔係噶，因為你耷低頭，突然間我高頭見到有個人企喺前面，你都係會驚噶嘛。點解 FF 咁多啊，大佬？即係佢唔好同你 say，係同你講話出聲，我是鬼。唔會，因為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搭 lift 咁樣啦。出 lift 嘅時候，你唔 expect 個 lift 門有人，但係打開有一個人都係唔 expect 你喺部 lift 入面，跟住行入嚟嘅時候，你都係會驚噶嘛。睇你會成個人彈起嘅喎，遊魂咯，即係你真係好注意嗰時，可能會，如果唔係都未必會。所以我個膽係真係細嘅。但係我覺得更加恐怖就係話，如果係見到隻黐線，都更加驚咯。我覺得見到曱甴，見到人仲驚啊，仲驚啊！你唔知佢做乜嘢。即係講咧，一隻惡鬼喺你面前，同一個人一個黐線佬揸住把刀喺你面前，你會受傷。兩回事嚟嘅，真係。嚇揀鬼啊！係啊，點會揀黐線佬啊？即係揸住把刀嘅黐線佬喎。係啊。
即係唔揸都望住你笑到嗰啲有啲驚。喂我屌你老味，你講喂，你諗下，再講笑。鑽石山嗰個黐線佬無差別咁捅你嘅，咁同定係一隻惡鬼啊？咁我寧願惡鬼啦，惡鬼都仲可以啊，一時三刻唔會傷害到你啊嘛。係啦，點解初四你未揀喎？我揀唔落， Why not both？我揀唔落，我覺得兩個都唔想。惡鬼其實佢唔會搞到你噶嘛，點解啊？心聲，可能你人嚟噶嘛，自信啲啦，大佬。其實真係搞唔到個師傅成，即係佢係令到你精神萎咩啊？萎靡靡嚇，但係佢冇能力咁樣掗你入街。佢冇能力掗我，要搞個精神衰弱都大鑊啦。咁睇黐線佬即刻斬死你，咪先，佢點解會搞到你精神衰弱先？係你俾佢搞到精神衰弱，你願意俾佢搞到精神衰弱，你先精神衰弱噶嘛？哇！我屌你，原來又係我錯，即係撞鬼精神衰弱係我錯。係啊，我屌，咁大鑊嘅咩？呢間乜館嚟嘅？真嘅，即係可唔可以 further elaborate 下點解見到鬼會俾佢搞到精神衰弱係我有問題，即係俾嗰個人精神衰弱嘅人有問題？唔夠強大。唔係啊，唔係，其實鬼最撲街一樣嘢，佢係陰濕，啊，永遠喺你瞓覺嘅時候，你人一定要有充足嘅睡眠7-8個鐘頭瞓覺噶嘛。咁佢唔俾你瞓覺，你就一路弱落去噶啦嘛。個脾氣啊，嗰個性格都會改變啦。你日日唔俾我瞓覺，大佬係咪先？即係講緊瞓覺好重要噶。係啊，百病叢生嘅，你瞓得唔好啊，唔係3幾日啦，一年瞓唔好，2年瞓唔好，乜病都出啦。當你病啦，個人開始精神上啊、肉體上全部都受盡折磨啦，咁你就好容易俾佢有機可乘啊嘛。呢一樣嘢，咁咪係咯。咁你話點會唔可怕？唔係啊，但係你諗下喎，除非你鬼上身啦，如果唔係，我覺得坊間有好多方法，甚至 supplement 可以令到你個身體增強噶嘛。哦，係咪？除非好似你鬼上身咁，你真係24小時都俾隻鬼搞啦，你瞓得唔好，咁啊另計。阿面你係從來你都唔驚鬼？咁我又冇乜特別喎，但係特別即係我本身就冇對鬼好驚嘅。咁之後到咗道館，傳說中入邊你喺廁所起同都係揦嘢嘅喎。我見證嗰件事。我想重申多次係冇廁所起同。次阿面上嚟，阿師傅都要講。因為佢唔知發生咩事。阿成聽過呢件事啊，見證過呢件事啊。我見證過嘅。唔該講一講啦。我覺得呢件事越傳越離譜啊！真係。我哋聽下嗰陣時就係我哋成班一齊練功，啱啱師傅開館啊嘛，啱啱一齊入門啦，然之後就一齊領教咁樣嘅，然之後就過幾日之後阿心話我啲頭痛唔知點解，跟住之後師傅問完之後，原來咧就佢喺廁所時候佢好驚，跟住就開起痛。然之後就入咗啦。點解你喺廁所無端端好驚？再重申多次，我係冇廁所係，我重複咗，重複再重複，講咗好多次。點解喺廁所好驚先？嗱，首先就冇喺廁所好驚，個前提已經錯咗。咪住嗱，一當面對質，佢同阿成記得啦，因為嗰時話咧個廁所係好陰暗嘅，跟住就好陰森啦。你講嘅唔係嗱，我一定冇講過，我對天發誓。咁大喎。係啊，因為阿綿綿話試過開緊大，定咗一半落去，準備 cut 斷佢嘅時候，俾佢嚇一嚇，跟住縮翻入。個始作俑者一定係師傅。首先我唔講啲咁核突嘅嘢。你睇下師傅笑得幾開心，所以就一定唔係事實。你有冇同師傅講先？一定冇啊！分裂啊，死啊！唔係喎，呢個故事傳咗好耐噶啦，傳咗好耐係因為師傅一路係咁講，唔係我傳噶，唔知邊個講噶。你咯，係師傅將呢單嘢一代又一代嚇到縮翻上去嗰單嘢就邊個講噶？唔係我，係你咯。哎呀，真係算啦，阿綿綿而家係
有偶包嘅，你唔好將佢啲黑歷史講出嚟。唔係啊，而事實上係真係冇啊嘛，即係冇廁所起同冇廁所好驚，同埋冇縮翻入去，都係啊，全部正確啊，真係冇縮翻入去係咩玩法？喂呀，全部都冇，係啦，冇錯啦，係啦，黐線唔係啊，係咪 TG 有啲問題要解決㗎？係啊，佢好似話識咗好多問題㗎嘛，叫我答，跟住話，喺個節目度講啦，唔好寫啦，好大鑊啊！懶鬼，你真係懶鬼。咁咧嗰個問題係咩咧？就係分享咗個故仔先。咁咧有一個嘅聽眾啦，就話佢老公喺佢阿媽死忌嗰日，將佢阿媽拍死多一次。點解要佢死2次啊？唔係話死佢媽，你係啦，講嗰個咁梗係啦，要標題黨嚟噶嘛，我哋不嬲都係標題係咁樣。OK，咁咧佢就話啦，話說咧佢老公咧係鬼佬同無神論者嚟嘅，鬼佬嚟噶，鬼佬嚟嘅係啦。咁佢就同佢老公，我就同佢講過好多次，如果屋企有大型昆蟲，特別係飛蛾，就由佢自生自滅。唔好殺生，因為咧有可能係屋企人嚟嘅。其實咧，我屋企通常咧都好少昆蟲，同埋如果有小強喺水管爬出嚟咧，我嗰2隻貓咧都會幫手肢解啲小強嘅。咁有一年我阿媽嘅死忌啦，又咁啱，但係好似拖肥係驚曱甴嘅喎，係咩？拖肥驚曱甴咩？冇啊，係啊，我隻貓都會玩死啲曱甴嘅。OK，好啦，繼續。咁咧有一年媽咪死忌，咁啱又真係一早有隻好大嘅飛蛾飛咗入嚟，停咗喺客廳，喺我同我媽咪嘅合照嗰個相架附近。於是我就勁興奮，叫我老公 Come and look at this。我都未講有機會係我阿媽，我老公說時遲那時快，一嘢衝過嚟就將我阿媽拍死咗。嗰下真係超級錫，佢仲要沾沾自喜咁同我講：嗰隻係咩嚟㗎？飛蛾，飛好大隻啊！好大隻嘅飛蛾。我啲通常都話係有先人嚟嘅喎。係冇錯，但係佢老公勁自豪咁同佢講：I always protect you， 叫我唔好驚。我真係俾佢吹脹啊！呢個就係個聽眾嘅分享。咁咧，第一啦，就係究竟佢咁樣拍死隻飛蛾，佢係咪澳洲佬嚟㗎？我唔知喎。澳洲通常都好多，唔唔係澳洲啲地方好多奇形怪狀啲昆蟲啊、蛇啊、蠍子啊諸如此類噶嘛，係咯，可能佢慣咗咯。就拍啦。咁但係咧，佢就話隔咗2日，佢無啦啦夢見佢阿媽，不過咧就冇講嘢，只係笑笑口。咁佢話基本上都好少發夢嘅，或者發咗夢會唔記得，所以咧醒翻之後就覺得好奇怪。咁佢就想問啦，到底佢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啊，定係媽咪想暗示俾我聽佢冇事冇所謂啊？咁梗係講一啲好聽嘅說話啦。師傅，你講完呢句嘅話，你答嗰啲嘢，梗係好聽嘅說話啦。咁既然佢喺度笑嘅，眯眯咗笑嘅，咁即係冇事啦，係咪先？都既然個肉身都冇咗咯，咁就算佢寄咗個魂喺個飛蛾度，咁你都係打死咗飛蛾啫，個魂打唔死噶嘛，大佬係咪先？所以我答佢嗰陣時，我都係咁諗嘅。同埋而家都滿意個女婿嘅，即係會 protect 佢咁樣。呢啲真係暖男嘅思維嚟噶喎。係睇你個樣，個個都係渣，個個都覺得佢係渣男，其實佢係暖男。係咯，佢個樣真係好乸渣噶，係好渣噶。其實阿成個樣係好，唔係我話俾你聽，逢親靚仔都係渣男嚟噶啦。你睇我幾渣？喂，咁阿成渣你好多師傅，咁大喎！阿成你唔好扮嘢啦嚇好仔嚟啊，公認好仔嚇！你忽波樣，你識我嘅時候我肥咗啫，我好渣嘅時候你未見到啫。咁你好渣可能係師母先知啊，我唔知。唔係啊，成個暖男可能係咩嗰啲叫公眾暖爐定大仔？唔係嗰啲啊中央啊！我唔係好夠膽講中央嗰啲御寒中心啊！係
係啊，咁都係如果啲聽眾有需要溫暖嘅話咧，可以嚟我哋館揾阿成。阿成，你通常星期幾會翻館啊？ 1至7都喺度咁做。冇爆大我師傅。琴日話說琴日咧，咁啊拜神啊嘛，禮拜日。係。咁啊傾緊偈啦，突然間見到阿成好凝重咁走翻嚟個館度，然後跟住師傅，跟住加埋其他嗰幾個阿玲玲啊，嗰啲阿麥仙嗰啲又喺度。跟住佢話女廁嗰度3條女傾緊偈，好靚啊！點解你會知女廁條？嗰個唔係我嚟嘅，嗰個麥仙嚟嘅，OK。我嗰個麥仙嚟嘅，唔係我嚟。跟住成班館嗰啲個即刻回山喎，明明練緊功啊，阿玲玲嗰啲練到，跟住回山，即刻走咗出去。即刻將師公拋棄啊！你班人好過正經嘅，平時又話控制唔到嗱，嗰個入邊嗰唔係我嚟嘅，但我拋棄嘅。係啦，佢係拋棄，你係拋棄嗰個。嗱，所以我就係話，成班全部回晒山，個個喺度練到。其實上一集你喺度講話，其實你係有自我意識嘅時候，我已經想講。平時咧，其實大家喺度練功嘅時候咧，師傅好多時都會喺隔離揾弟子鳩噏吹水噶嘛。咁咧，知師傅把口我寫緊符㗎，你隻手寫緊符，你個口喺度鳩噏。咁咧，你知師傅把口㗎啦，成日講埋啲衰嘢咧。我見咧啲弟子一路練功咧，忍唔住喺度笑啊！我成日都忍唔住，我真係忍住，我都會成日都忍唔住笑㗎喎。咁所以我就係話吓？唔會啊！我覺得師公唔會因為聽師傅啲咁低俗嘅嘢叫你哋笑，一定係你哋自己想笑。咁你自己我講嘅笑話好高檔㗎，講嚟聽下。我唔會低俗㗎。講嚟聽下。我因為頭先都話，琴日見到佢哋班友即刻回山冇晒人咯個壇。咁師傅你唔使衝出嚟。我冇，我真係冇。你問阿成，我有冇出去？好似冇嘅。叻仔。點啊？師傅你係諗住等相？等咩？等相咯。相咩相啊？等啲啲徒弟影相俾你。大佬啊，一把年紀，靚妹邊度睬我啊？俾阿成食晒啦啲女。唔係喎，頭先師傅你先至攞部電話出嚟同我講話，某人叫你出去船 P，跟住有條女着住3點式趴咗喺嗰度曬緊月光嘅喎。唉，嗰啲超級有錢佬係唔使出樣噶。係咯。佢梗係有啲吸引力噶嘛？你諗下先，嗰個你首先講一樣嘢。嗰張相係一個私人嘅遊艇，而佢係一個私人遊艇嘅主人啊，上面招呼一班美少女都好正常。係你話你有興趣嘅喎？唔係，佢係引我叫我去。你話你想去嘅喎？但係佢依家喺海中心咯。咁你係咪想去先？黐線！你喺海中心，你叫我去係咪玩啊？你叫我喺尖東插水游上去個船度啊？唔係，咁你係咪想去先？咩啊？咁真正嘅男人都想喺佢上邊教導下啲小朋友嘅。師傅成日話男人係最專一噶，無論幾多歲都係中意18、22嘅。你問阿成啦，係咪啊？係。哦，你而家有冇拍拖？冇。唔怪得之可以咁講啦，有拍拖就唔會咁講啊！屌，炮友唔驚噶。阿成話：驚咩啊？我就係要自由啫嘛。我頭先仲話自己係好仔嚟屌佢。我冇炮友嘅。本來頭先我哋講咧，炮友唔係唔好仔㗎，佢冇呃人，咪唔係真人。OK 㗎，從來唔呃，冇問題。我繼續講。唔係啊，頭先本來咧，我喺館度同阿成講，今晚講咩好咧？炮友。跟住阿成就即係呢排都有啲心事同我傾下呢啲嘢嘅，咁我就話不如就講你啲炮友啦，跟住係咯，我哋轉話題講性啦咁樣。係啊，阿成話：哇，大佬出真名好大鑊噶，所以佢先叫阿茂咯頭先。但係而家出咗真名啦嘛，係啊，所以就講唔到啊，講唔到啦，我哋開個節目俾你講又唔使嘅，我唔想睇嗰啲大氣電波咁樣講。唔係冇問題啊，冇人知你係邊個嚟嘅。我哋保護證人組嚟噶嘛，基本上如果啲聽眾唔上嚟管，都唔知你日日上嚟啦，係咪先？你得翻講翻貴好啲。咁首先你要有準
你先有得講啊嘛。但係炮友呢啲阿成都冇嘅你肯去約就有，唔從來唔約，好煩喎。真係冇喎，真係冇。我哋茅山有冇話唔可以約炮㗎？唔係啊，咁其實又係嗰句咯。咁講啊，我哋要與時並進噶嘛，與時並進噶嘛，同呢個世界唔可以脫節噶嘛。跟住咧，即係咁呢個開放嘅社會嚟噶嘛。啱係，所以咧，咁可以容納到好多唔同嘅愛情啊，或者係一啲偷情啊咁樣。唔同嘅生活模式係啊，唔同嘅生活模式啦。即係就算無論你係想照顧你肉體，定想照顧你心，定想照顧你心靈都好，都冇問題。係唔係有啲人咧好得意嘅，啊我見過好多個兄弟咧，做咗衰嘢咧，佢自己唔出聲，跟住但係咧一翻到嚟裝完香一點地，諗住請師公打功夫咧，就噗一聲就跪咗喺個地下度，跪咗幾個鐘嘅，跟住咁啊話咁我哋地方淺窄啦，咁樣跟住就阻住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通道。咁咧，另外一個好乖嘅師兄就走埋去同佢講，可唔可以跪過少少啊？跟住你嗰個你點解跪喺度嗰個點講啊？我都好想起身啊！佢做錯咗啲咩啊？跟住佢我問佢做咗啲咩？唔好講啦，師傅，我知錯啦。咁講咁咯，唔止一個噶，好多噶，好多咁。so far 好似我算，究竟係我太少練功，定我冇乜點做錯嘢，我就好似冇跪過嘅。你自己先知啦。有啊，詩詩有冇跪過啊？冇，真係冇。面面咧冇啊，暫時從來冇跪過我都，你冇咁口響啊！日練都冇跪過。唔係你嗱阿成分咗兩段噶嘛，佢頭段跟住空白咗一段，跟住依家就叫尾段啊嘛。佢頭段有跪，有話唔好咁口響。嗱阿面面，你唔記得啊？你嗰陣時見過佢又跪又瞓，好似懲罰自己咁嘅狀態啊？哦，我記得啦。唔係，因為嗰陣時純粹係因為嗰陣時冇乜目標啊，咁喺度荒廢下自己嘅時間咁樣。你講冇乜目標係約炮，即係冇乜人生目標咁樣，係啊。咁嗰陣時又唔翻學啊，唔想翻學啊咁樣，咁就咁可能師公想懲罰我咁樣咯，係啊。你肯定佢前嗰段時間係自虐式咁企圖噶，係即係佢早期啲，跟住後尾佢就放棄咗啦。但係放棄咗嗰陣時，我問佢點解唔嚟啊？我再嚟我會死噶咁。點解啊？頭痛啊！哦，咁而家咧死咗未啊？而家就冇啊，好健康而家，因為就有翻目標啊嘛。追求真返目標嘅，其實一樣嘢，嗰個過程咧，你捱唔到嗰一個過程咧，好難行落去噶。即係嗰個過程係好辛苦噶，即係由冇到有咧，即係阿妹都試過噶，佢係辛苦咗成個月噶。有冇一個月啊？你個好辛苦嘅過程，係啊，係啊，會克服一啲嘢咯。個個都係㗎，即係因為你打開咗道門啊嘛，成日都頭痛，嗰時我枕住都係㗎，頭翻痛，親館都叫師傅落掌㗎，枕住頭痛頭痛。我覺得係一去到啲嗰個氣場唔正常，個頭好痛。你估你哋落得獎少啊？阿面面都落唔少啦。我應該係全館最多嘅。係你師傅落幾多氣俾你？我而家都有啲頭痛而家係成個係啊係啊，有冇？係啊我而家都有少頭痛啊，即而家係有少間唔時都會可能喺街行下都會。咁講真喎，呢度5樓咧係陰嘅喎，係我係唔知得，好似有啲頭痛。呢度5樓其實係陰嘅喎，真嘅喎。所以阿初四話要揾人陪去洗手間係啱嘅喎，呢度係陰嘅。咩啊？我咪話我上次都有講啊，喺廁所無啦啦聽到啪一聲噶，有人放咗個屁啫係嘛？唔係嗰次唔係啊，嗰次我同阿 Vivi 佢係啦，總言之就係我喺廁所去完廁所出嚟洗完手，跟住兩個都洗完手準備行翻嚟，突然之間聽到廁所洗手盆下面啪一聲，咁當然啦，你冷縮熱脹係啊冷縮熱脹都好多可以解釋嘅，但係
總之驚就驚。係啊，總之我驚啦。咁你見唔見到個廁格下邊有4隻腳？冇四腳獸，冇四腳獸呢度。喂，邊會有人喺啲咁陰嘅地方做4腳獸？唔好玩啦！呢個同陰唔陰冇關係噶喎，想講。係啦，呢個同講唔講有關。我話俾你聽啊，元朗有個好出名嘅公廁， 4腳獸公廁喺千色後邊。嗰個男廁啊，夜晚啊，成班友又唔係屙尿，又唔係去大，就坐喺個鏡出邊就企晒喺度。即係嗰個洗手盤嗰個鏡嗰度企晒一班麻甩佬喺度，然後咧咪等啱嘅對象咯。乜男揾食咯，即係總之嗰啲人唔係收錢啊，佢係我唔知佢哋啦。總之一啲男啦，就喺嗰度就男嚟噶，男嚟噶。跟住我心諗，我去完洗手間，我去之前你又企喺度，我去完。屙完尿洗手，你又企喺度，成班友係6、7個咁企喺嗰度。你驚唔驚啊？我梗係唔驚啦，我就打個老尾啦，係咪先？但係你知唔知點解嗰度要嗰個公廁啊？佢嗰度連沖涼嘅，上邊3樓係好似係沖涼嘅，即係浴室，下最地下就女廁，中間就男廁。佢24小時開，唔係淨係夜晚喺度有。嗰個廁所係開放嘅，公廁梗係開放24啦，沖涼嗰度未必24，沖涼就未必24啊！嗰度依家後尾佢裝修咗之後，唔知有冇沖涼啦。舊陣時就肯定有沖涼，依家就唔知有冇，因為佢裝修咗好耐，成年啦。依家開翻啦，而家唔知仲有冇呢啲咁嘅嘢啦。嗰陣時舊嘅時候咧，喺千色後邊咧，我經常見到嘅。就個個可能係。等對象咯，可能佢哋有啲息勞俾你咧，即係你講你，好似話有個暗語我哋話，即係飲啲乜嘢咧？飲七喜定飲呢個雪碧？唔係，嗰個唔係，嗰個唔係。成你諗緊乜嘢啊？係講包煙，講包煙。唔係暗語嗰個，我係講以前喺東莞我做餐館嘅時候嗰啲暗語啫。以前喺東莞我做餐館咧，咁隔離左右咧都有啲 disco 包住嘅。咁嗰陣時咧，我就識咗隻鴨，跟住咧佢就喺度等生意啦。咁我話：嗰個點解啲女知道你哋係鴨嘅咧？咁講，係知道你哋做生意嘅咧。佢話喺個舞池度，佢哋有張台仔喺度蹦喺度，有杯嘢擺喺台面噶嘛。嗰杯嘢嗰度，如果嗰包煙同埋嗰個火機企起身嘅。動直嘅，咁就代表佢係埋得嚟噶啦。即係我哋正常人嗰包煙一定係打橫擺喺度，個火機打橫擺喺度，唔會打直擺喺度噶嘛。你明唔明啊？好棘咧，我中意做埋啲咁唔撚搭白嘅嘢，咁樣好大鑊。即係總之嗰個男人前邊嗰包煙同埋嗰個火機係企喺度嘅，咁就係佢係鴨啦。咁你可以走埋去啦。咁樣正常人係唔會打直包煙，打直個火機嘅。即係佢哋話呢啲係暗號嚟嘅，當年嘅。我突然之間覺得其實我好中意做呢啲嘢，唔係噶，我真係由細到大我都係咧。所以嗰次啊，喺重慶大廈嗰個咪問你係咪 Philippine 咯？屌唔係重慶大廈，喺尖沙咀站啊！屌行緊路嘅。好咁啊，我哋繼續講翻 TG 嘅嘢啦。咁啊難得咧，師傅你竟然會走去 post 嘢，咁嗰個咧係一個係咪啲趣嚟噶？你啲趣我唔知啊，唔知邊個 send 俾我，我覺得幾有趣，咪抌咗過嚟俾你哋睇。係啦，咁我唔係自己睇嘅，我有幾多自己睇呢啲無聊嘢。屌你成日都睇無聊嘢。anyway， 咁嗰一個咧就係講好多人落完 BB 咧會即刻四圍去揾師傅做嬰靈法事。其實咁血淋淋嘅 BB 係冇咁快可以做嬰靈投胎法事，最快都要等翻1年先嘅。但係如果咁新鮮都有師傅話可以幫你做嘅，只有2個原因。一係就嗰個唔係師傅，二佢幫你做嗰個唔係投胎法事。如果想揾狐仙傾做嬰靈投胎嘅法事，基本上我哋都會將你個 BB 先收喺我哋個幼稚園，然之後咧等夠期啦，先會安排個 BB 投胎。咁呢一個就係師傅 send 出嚟某師傅嘅貼文嚟嘅。OK， 呢個唔係師傅嘅貼文。
係另外其他師傅，阿面面你個樣唔係驚訝到一個點，我想問咧咩叫舊期？即係佢上完呢個初中，即係佢嘅意思話佢一年啊啱啱血淋淋咧就要養一年喺佢個幼兒園度，又養大啲先至開始去做呢個超度法事咁講。而做超度法事嗰個咧就係狐仙啦，因為佢係拜狐仙嘅。點睇？面面好核突。我就係喺度講，我話有狐仙有英靈，咁其實有幼兒園，有幼兒園，可唔可以用學券嘅咧？唔知我屌，咁佢呢個咧，其實師傅呢啲人哋未有生意頭腦咯。首先一樣嘢，嗱，你喺幼兒園咧，啲香火啊唔少得噶啦，燈油火蠟佢仲喺度成年，你諗住過去咩？起碼都1000幾百一個月啦，喺幼兒園係咪先？茶點咧咁可以我又嗰啲咩人啲茶煙飯炮啊，嗰啲就叫做咩香蠟燭寶嗰啲唔走得噶啦，係咪先？咁起碼養一年啦，嗰度又一嚿數啦，又一嚿錢噶咯，到真係做超度法事嘅時候，咁我真係又要幫佢做嘢，又一嚿錢噶咯，啱啊，係咯。跟住我收佢翻嚟都要入學費噶，報名費嗰啲又要收。有學券咯，申請咁樣。你係想唔想讀名校啊？狐仙名校，國際學校定係陀地學校啊？之前不過我哋之前都有，即係其實你問我咧，其實我覺得係唔成立嘅。梗係唔成立啦，唔好發癲啦！唔成立咁好簡單一樣嘢，蔡天鳳嗰單嘢血肉模糊啦啩，血淋淋過呢啲啦啩。9個師傅走咗去龍尾村嗰度，即刻話幫佢超度啦，係嘛？好出名嗰啲都去咗啦，係咪先？咁到唔到啊？第二樣嘢係咪先？咁你即係你其實喺度炮轟緊其他嗰啲衝去龍尾村嗰啲師傅啦。呢個係咪台灣師傅嚟噶？香港人嚟嘅，我再過香港。跟住同埋一樣嘢啦，好多死於好突然嘅非命啦，車禍火燭嗰啲，都即刻揾啲啲僧人或者揾啲道士去超度啦，都即刻做啦。點乜嘢即係呢啲咁冤嘅，即刻做啦。咁你呢啲墮胎咁如果係咁的話，上邊好大鑊，好大鑊啊！諗一諗都覺得好大鑊。你諗下個量係幾大？你哋走咗啊？等一等啦，去個先修班先啦，要投胎考個牌先啦。其實真係有咁神奇咩？但係我哋其實之前有講過嘅，師傅都話唔係每一個嘅 BB 俾媽媽落咗之後都會變成嬰靈嘅。係啊，個關鍵係49日咯。即係如果你話由受精到49日之內，你去終止懷孕嘅咧，因為佢個魂咧未成形咧，咁未必成為嬰靈嘅。咁但係你話講緊你成3-4個月、4-5個月，佢已經喺個肚入邊感受到嗰啲，甚至有胎心嗰啲啦。係啊，即係感受到嗰個七情六欲喺個胎入邊，個媽媽有情緒起伏噶嘛，佢亦都聽到出邊嘅聲音噶嘛，感覺到喜悅，感覺到唔開心七情六欲乜都感受到噶嘛。咁當你感受到你人性化咗之後，咁你先至會成為一個嬰靈啊嘛。你有怨氣啊嘛，你根本你都未成立嘅時候，你啲怨氣點嚟啊？咁有冇一啲係就算過咗49日都唔會成為嬰靈嘅 case？都有嘅，因為其實好睇個性格噶嘛，唔係個個咁執着唔係個個咁怨氣噶嘛，咁都冇辦法咯。爸爸媽媽都打算咁樣，咁咪走咯，咁再等過咯，咁樣會咁樣噶嘛。個個性格唔同噶，有啲好執着，係啊，有啲好豁達係咪先？冇錯，人都係啦，所以點解佢又要開幼稚園嗰啲？師傅，你有冇諗住開翻間山天幼稚園？我都想啊。好窮啊！係咯，喂，今日你唔記得叫人哋 CLS 喎？係啊，我今日唔記得叫人 CLS，今集叫咯。等陣間叫。我覺得我好對阿妹唔住。點解咧？係因為佢幫你開咗個 PayMe。唔係啊，個 PayMe 我仲未有好消息話俾佢聽。係咯？點解咧？因為你都仲係未講得夠好嘅。唔係啊，其實真係好難嘅，好似好簡單啦，將心比己。
我聽咁多嗰啲阿老蕭啊。阿劉細良啊，甚至乎阿風雲谷、陶傑嗰啲，我聽咁多，你都唔我1蚊都未課金過啦，將心比己咁，自己都懶做呢啲嘢啦。同埋佢哋雖然佢哋好強大，咁我哋好 up up 咁，點冇啊？但係我有噶，我有陣時會咩嘅？阿老師有超級市場噶嘛，我有陣時會去嗰個超級市場買啲嘢，買到咪買咯，即係啱用嘅咪買咯，會幫襯翻咯。咁劉細良嗰啲係冇嘅，即係其實阿陶傑嗰啲，佢哋話聽到尾廣告都可以有收益啊嘛，咁咪聽到尾咯。即係唔 skip 個廣告啦。但係其實我 YouTube Premium 好啦，好巴閉啦！而家你連廣告都 skip 埋。我by the way，你亦都有 send 咗一段新聞出嚟啦。嗰單嘢死咗噶，原來。就係驅鬼為名謀殺非禮智障女，到市判。幾年前嘅呢單嘢，依家先判啫嘛。嚇！佢呢單係好慘嘅，其實同嗰間同台灣嗰單咒嗰單嘢接近。台灣咒啊，嗰套戲啊，我冇睇。高雄嗰套啊，講佢話屋企人舐咗嘢啊嘛，然後跟住閂埋隻門度，成家就一齊打佢，一齊幫佢驅鬼啊嘛，執佢食屎啊嘛。係。咁就結果就整死咗其中一個家庭成員啊嘛，咁呢單都係噶，係啊，呢單嗰兩公婆咧就因為個女智障嘅，咁做啲行為唔正常係好正常啦，係咪先？咁但係佢識咗個師傅，個師傅就話點解你個女會智障咧？其實佢唔係智障，其實佢係撞鬼。吓，係啦，即係鬼搞佢。如果你能夠驅到個鬼出嚟咧，個女就會回復正常噶啦。咁天下父母如果知道個仔女可以回復正常，原來真係俾鬼搞啫，咁就好信呢個師傅啦，好想個師傅去幫佢，令到自己嘅仔女正常翻。咁啊，直情咧，佢哋係顛到咧，拜咗嗰個師傅做師傅，然後跟住住埋同一個村屋。個師傅可能一層，佢又一層咁樣咧，總之成棟村屋都係佢哋租嘅。咁就喺個村屋入邊就大鑊了啦，就不停咁去行刑啦，去對付呢個智障嘅女仔啦。黐線嘅！佢最癲係點啊？佢話叫佢老豆老母去嗰啲性用品商店買條假 J，買支假 J，要幫嗰個智障嘅女仔，嗰個女仔好似21、22歲，破咗個處女去咧，咁嗰隻鬼就走噶啦。咁講，因為鬼好驚咩處女血咁樣諸如此類啲咁嘅嘢，跟住喺嗰條假 J 度寫符。然後跟住懟落去，跟住咧老豆老母不忍見到，就閂埋房門，個師傅喺入邊教。咁都得？係啊，我睇入邊啲新聞就大意係咁啦，即係我就唔係好睇咗好多份啦，睇咗1-2份，大約知道係咁上下嘅意思咯。跟住係受虐致死嘅。其實即係佢話一鬼上身就打佢。咁個智障啊嘛，你打佢，佢係反抗啦，反抗就係有鬼就打。但係佢老豆老母縱容嘅，默許嘅。咁依家判咗出嚟咧，老豆老母係幫兇，嗰個咧就係主謀。但係我真係好想講，迷信其實真係誤人誤得好緊要，即係。對某啲嘢，即係唔好話宗教啦，唔好講話某啲人啦，對人嘅迷信啦，對事情嘅迷信又好，又或者對一啲未知事物抱住幼稚或者無知嘅執念去做嘅話，其實都係好危險嘅事。我成日都同佢哋講噶，信要有嘅信仰啊嘛，舉頭三尺有神明，你有個信仰喺度，你唔夠膽做太惡嘅事，太壞嘅事。但係信仰得嚟，你唔可以迷你有理智去分析個師傅叫你做啲嘢係啱定係錯，係咪啊？叫你買條假車去懟自己嘅女，佢哋又真係咪傻噶？係咪啊？呢啲要自己分析噶嘛，信而不迷啊嘛。係啊，因為咁人有分析能力噶嘛，係咪先？好簡單，點解嗰啲祈福黨誦金嗰啲到依家都仲得啫？因為啲人無知啊嘛，迷信啊嘛，你咁都信，誦金你都信，
乜仲有重金嘅咩？我以為而家啲詐騙得公安嘅啫。依家你知唔知？話我啱啱喺 BBC 睇嗰個新聞就係話，啲祈福黨喺加拿大嘅，專搞啲加拿大華人吓啲新移民啊，啲大陸嗰啲新移民，萬事萬靈祈福啊！攞晒啲值錢啲金器出嚟幫你祈福嗰啲咁嘅，係喺啲華人社區開始，即係可能香港唔中啦，嗰啲地方中，即係單純啲嘅啲人。我諗唔明，呢個真係諗唔明。面面都唔信啦，係咪先？唔係你又唔好講到面面最智障嘅一樣，人哋化科嘅，我化科嘅。係啦，咁我哋所講化科係咩咧？個頭腦係比較靈活嘅，聰明嘅。但係當然我睇面面我都係唔覺嘅。仲有邊個啊？邊有唔覺嗰啲先係高人啊？初四。喂，阿面面啲大智若愚啊！睇面冇心精。你做咩話佢若愚啫？你話人哋大智咪算咯，點解話人哋若愚咧？哇，真係啊！喂，阿面面幾好嗰個際遇，咁係又加人工啦，又加啦！我再重新多次，我係減人工走啦。OK，大佬啊，你翻10點半啊，減少少好正常啦。翻10點半放5點半，係翻10點。師傅真係一個造謠者嚟，係咪啊？所以我想講咧，係真係冇時限起同。我哋又點翻？連阿成都記得呢件事。曼德拉效應點算啊？而家2-1，只有當事人話冇呢件事，但係周圍嘅人都話有呢件事。想澄清下，澄清完啦，俾澄清咗。我俾10秒你，10秒澄清。我覺得我要澄清嘅澄清晒，我哋中意講飽佢。好，咁我哋今個禮拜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先啦。大家中意聽嘅話，記得 CLS， 同埋記住我哋師傅係有一個 PayMe link 嘅。如果覺得好聽，想 sponsor 阿師傅請去飲下嘢，食個麥當勞，大家都飲啦。上次有人PayMe 咗錢俾我噶，我即刻係交咗嗰個冇錯嗰個會費啊！即係我哋依家嗰個 podcast 嗰度要錢噶嘛，個百幾蚊個月噶嘛，交晒欠咗嘅錢之外咧，剩低嗰啲我全部買晒嘢飲俾你哋啦。嗰次飲定食啊，唔記得咗咯。冇錯，咁啊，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唔好令阿妹失望啦，剪片剪得咁辛苦。而家冇係你唔好亂講嘢嘅話，阿妹就會剪得好舒服噶啦。師傅，好啦，咁啊，anyway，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大家拜拜，拜拜。拜拜。